大家好。咁咧，好多朋友咧都會問我關於如何咁好好保護自己個聽覺喎。咁其實咧呢個問題都好常見嘅。咁首先咧，年輕人啦，好多時候咧都會用手機啦、平板電腦，再用個耳筒咧嚟聽歌啊、睇片啊、打機咁樣樣。咁其實咧，為咗喺街度聽得清楚咧，咁有機會咧將個機咧扭到越嚟越大聲，諗住遮住周圍啲街聲咁啦。咁其實咧咁樣做咧係有機會損害個聽覺嘅喎。咁一般建議咧喺呢啲嘅用呢啲耳機嘅情況之下咧，就最好將個聲量咧只係校到60%啦。咁同埋咧唔好聽超過60分鐘咯。咁樣做嘅話咧就可以有效咁咧保護自己個聽覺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喺呢個工作方面啦，咁其實咧好多朋友咧都身處喺呢個高噪音嘅環境工作嘅。咁譬如地盤啦、工廠啊，咁都係啲高噪音嘅環境咯。咁如果喺長時間喺高噪音環境工作嘅朋友咧，咁如果有機會咧工作超過8個小時啦每日，同埋咧身處呢個聲量咧超過85分貝嘅話咧，咁咧都建議佢咧佩戴翻一個專業用嘅耳塞啦或者耳罩咧，咁咧佢哋咧就可以好好咁保護翻佢個聽覺咯。咁如果朋友想知道多啲關於自己個聽力狀況嘅話咧，都歡迎佢嚟我哋個聽力中心啦，做一個聽力測試啦。咁我哋可以講解翻佢個聽力嘅狀況啦。咁其實咧嚟緊咧，我哋7月15號咧都有一個關於聽覺健康嘅講座嘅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快啲報名聽下啦。